少，你成日講嘢都無厘頭嘅，你可唔可以講啲正能量啲嘅俾我吸收啊？可以。你快講。天天向上，不分道強，百望都想越來越強，越來越長，越來越係，乜你好似念經咁嘅？唉，你都講翻啲有知識性啲噶啦。淺啲係深啲啊？有咩分別啊？淺啲係氣氛好，深啲係呱呱嘈。淺啲又深啲又呱呱嘈，即係點啊？誒，學到高深嘅學問，男朋友嘈交贏你唔到，咁佢咪呱呱嘈啊？哦，咁呱呱嘈。呢樣係咩啊？咁我想學啲深啲㗎。深啲好，深啲，我深啲係嘛？係啊。係咪深啲？唉，你識唔識㗎？我俾你三個頭頂唔住啫。你快講。聽住咯喎。好啊。太極生兩儀，兩儀生三才，三才生四象，四象生五行，五行生六合，六合生七星，七星生八卦，八卦生九宮，一切歸十方。你講到我好，你可唔可以講翻啲正常啲㗎？咁我哋去食飯唱 K 冇足啊，爺上我屋企咧就玩下二人三宿啊咁樣啦，俾大家吸埋仔嗰個啊嘛。一個嗰度我哋朋友嚟嘅啫喎。朋友就一次生兩次熟啊嘛，一定要嗰個。